咁今日我哋會做翻一個 Azure AI Agent Building 嘅 workshop。如果同我一樣已經去咗我哋今次 workshop 嘅呢個 page 咧，咁你應該已經喺 PowerPoint 呢度成功開咗我哋今次 workshop set up 嘅呢條 link 啦。咁我哋睇一睇我哋今次 workshop 嘅一個 overview 啦。咁我哋見到咧左手邊呢度咧有幾個 session 啦。咁 set up 就陣間我哋會開到嘅一啲 portal 啦。呢個 workshop 主要係 focus 喺頭呢3個 lab。咁至於第4個 lab 因為係一啲額外嘅資訊啦，咁所以大家陣間有興趣都可以自己去睇翻嘅。好，咁翻嚟我哋 set up 呢一度啦，咁我哋就開翻一啲我哋陣間需要用到嘅一啲portal 啦。咁首先我哋有 Azure 嘅 portal 啦，咁其實大家有幾個 option 可以揀嘅，咁你哋可以用自己嘅 subscription 啦，咁亦都可以用翻我哋今次大會提供嘅一個免費嘅 subscription。咁當大家咧點開咗呢條 link 之後咧，咁其實就會開咗一個prompt 嘅，咁 Azure 就會 prompt 你啦，login 翻自己 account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睇翻我哋 PowerPoint 嘅一個 instruction 啦，咁我哋可以去翻呢一度，咁我哋可以跟翻 PowerPoint 呢邊嘅 instruction 啦，咁你就可以入翻而家你哋見到嘅呢一個 invitation code 啦。咁我哋 paste 完之後咧，咁accept 咗呢個嘅subscription 啦，然之後我哋咧正常咧陣間會開翻我哋自己嘅一個directory，咁會見到我哋有 Global AI Community 咁樣嘅，然之後就可以 search 翻自己嘅一個 subscription 啦。咁正常佢應該係會搜到 Agent Cam 呢個名嘅。咁另外我哋咧亦都要開埋我哋自己嘅 GitHub Workspace 啊。咁我哋 right click 佢啦，然之後咧就可以開個新嘅 tab，咁大家就可以create 一個新嘅 Workspace 啊。咁我自己就已經開咗一個 Workspace 啊。咁大家開完之後咧，咁應該見到類似我而家咁樣嘅一個畫面嘅。好，咁翻嚟我哋set up 呢一版啦。咁大家見到佢有個project 嘅 structure 啦。咁其實主要講翻究竟我哋嗰啲 file 係擺邊個位置咧？咁主要擺晒喺我哋間 source workshop 呢個 folder 入邊嘅。咁呢度有幾個 folder 啦，或者file 比較重要少少啦。譬如見到instruction 嗰邊咧，其實係有一啲我哋想話俾個 LLM 聽，我哋想佢點樣去做，我哋俾佢嘅要求啦。咁至於 main.py 就係我哋一個最主要嘅一個access point 咯。咁另外啦，就係我 sales data.py，因為其實大家記得我哋頭先開頭講過，我哋有個 scenario 啦。咁其實我哋主要今次個 workshop 嘅目的啦，都係想即係用一個我哋叫做 conversational agent。咁其實佢就係 base on 我哋好似間公司咁樣有啲sales 嘅 data，咁點樣去分析佢，然之後去了解下嗰啲 customer 佢哋嘅有冇啲唔同嘅preference 啊之類咁樣嘅。咁我哋嚟翻Codespace 呢邊啦。咁見到其實有個綠色嘅框框啦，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都唔係太中意個綠色框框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可以去翻 .vs Code 呢個 folder 啦，咁其實佢入邊咧有一個 setting.json，咁你見到咧全部啲 value 都係一啲顏色嚟嘅，咁嗰時候我哋只要 delete 咗佢啦，咁基本上就可以恢復翻我哋平時即係對開嘅一個VS Code 嘅界面啦。咁咧過翻嚟 set up 呢一邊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就係做一個 authentication 啦，login 翻我哋自己嘅 Azure account。咁我哋可以打呢一個 code，咁就去翻我哋 terminal 呢一邊。咁你見到咧就佢俾個 code 嚟嘅，咁我哋就 open 嗰條 link，然之後就 paste 翻個 code 落去。然後攞翻我哋自己嘅一個account 啦。咁譬如我就用開自己 Student Ambassador 嘅 account。咁就主要方便我哋陣間都係用翻Azure 嘅一啲 command line 咯。咁正常而家已經 login 咗啦。然之後我哋下一步咧就要 deploy 我哋自己嘅 Azure 嘅 resources。大家如果有用開 Azure，都應該知道咧，其實佢係用一個我哋叫做bicep 嘅 format。咁就同 Terraform 其實係同樣道理嘅。大家都見到啦，其實佢已經係有一個 JSON return 咗啦，就係譬如我嘅account 嘅名啦，同埋我嘅一啲其他嘅 metadata 啦。
咁其實我哋 deploy 呢個 script 咧，其實我哋都喺邊可以揾得翻嘅。譬如就係呢一度啦，你見到 infra 入邊嘅一個 deploy dot script。咁啱啱做咗少少 debugging 啦，咁大家做嘅時候咧都有機會遇到啲情況，就譬如我哋第一步其實應該裝咗 Azure 嘅 command line 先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個 file 啦，咁我哋 under infra 呢個 directory 入邊，咁有個 basic AI hub key dot bicep 呢一度咧，咁 around 可能大概第40行左右啦，咁其實有段曲啦，咁令到我哋 deploy 嘅時候咧就唔成功啦。咁其實主要係因為佢 API property 呢個咧，咁同我哋今次個 schema 係撞咗嘅，咁所以簡單啲方法 delete 咗呢一段咧，咁就 OK 啦。咁然後我哋咧再溫一次頭先嗰一段 script 啦，咁就係呢個啦。我哋 cd 翻 infra，然之後再溫呢段 script 嘅話咧，咁正常就應該可以成功 deploy 到，然之後亦都會將咗一個新嘅dot environment 嘅一個 file 出嚟啦。咁我哋 set up 完咗啦，我哋就去 lab 1啦，試下真係我哋 call 下 function 去玩下呢個 AI agent。咁我哋首先就去翻我哋頭先 code space 呢度啦，咁就喺main.py。我哋有一句咧係需要 uncomment 咗佢嘅，咁就係大家見到我哋 instruction 呢一度咧，咁我哋就係大概instruction file，然之後下邊啦，我哋個 toolset dot add function 呢一句我哋需要係 uncomment 咗佢啦。咁即係大概51行左右啦，咁咪就係 uncomment 咗第一句呢一句 instruction file 啦。然後下邊呢一度咧，我哋亦都需要啦 uncomment 翻 toolset dot add function 呢一句嘅。咁記得小心啲，我哋個 indentation 咧都係要對翻上邊，咁就唔好 indent 錯咗。咁啊試下啦，打 F5啦，咁就試下玩下呢個 Apps。如果我哋撳完 F5之後咧，成功 run 到呢個 Apps 嘅話咧，咁佢應該會出翻一個 response 啦，就話我哋已經 create 咗個agent 啦。咁同埋下邊咧，佢都有個 prompt 啦，就係話你可以 enter your query 嘅。咁譬如我哋去翻頭先lab one 嘅一個 instruction 啦，咁見到我哋有啲 sample 嘅 question，譬如我哋可以打啦，what region have the highest sales？我哋可以試一試睇下佢有啲咩嘅 response 俾到我哋啦。咁大家見到有個 result 啦，就係我哋喺 North America region 咧就有最多嘅 revenue。咁我哋嚟到 Lab 2啦，我哋又試下玩一啲唔同嘅 function 啦。頭先大家見到我哋 point 完之後咧，主要佢嘅 output 都係一啲文字為主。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嘅。譬如今次我哋可以有一啲圖表形式啦，譬如有啲 chart 啊之類啦，亦都可以有啲可能係 JSON 方面嘅 data output 到出嚟嘅。咁我哋好似 Lab 1咁啦，我哋去翻 code space 嗰邊。不過今次我哋咧係 uncomment 第二句。其實我哋 uncomment 咗第一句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下邊呢一句啦。咁然後我哋下邊呢一度咧，咁我哋都要 uncomment 多兩句。然後我哋又再撳 F5啦，再揾一次個 Apps 啦。然之後我哋可能打一啲新嘅 question 啦，譬如今次我哋想睇一睇個 pie chart，我哋可以打 show sales by region as a pie chart。咁啊睇下今次佢會出到啲咩咯。咁當然啦，個 pie chart 就唔會可以喺 terminal 呢度畫到啦。咁但係佢咧就會 save 咗喺邊一個位置咧？咁我哋睇到啦，就佢已經係 gen 咗出嚟啦。咁啊擺嘅位置咧就係 source workshop file，然之後就係個檔案嘅名啦。咁我哋只係需要 control，然之後 click，咁我就要開翻呢個檔出嚟睇到，咁啊將咗個新嘅 pie chart 出嚟啦。咁我哋又試下玩下第二個嘅問題啦。咁譬如我哋今次想 download the sales by region data。
我哋又係用翻頭先嘅方法啦，咁又係 Ctrl 加 K。咁今次個 format 咧就係一個大家見到啦，咁一個 CSV 嘅 format 啦，見到佢都係用comma 去 separate 咗一啲嘅 value。好，咁我哋最後一個 nap 啦，咁就係做一個我哋叫做 grounding with document 嘅。咁大家知啦，就係 AI 有時有個issue 就係 hallucination。咁我哋可以點樣去避免或者減輕呢個問題咧？就我哋 fit 翻一啲我哋即係我哋相應嘅一啲 content。譬如我哋呢個 case，我哋就可能 provide 翻一啲可能我哋公司嘅一啲 documentation 俾佢。make sure 佢答嘅時候咧，都係 refer 翻我哋一啲 product 嘅 specification 啦，而唔係就咁去老作出嚟。咁大家都估到第一步要點做啦，我哋又係去翻 code space 呢度啦。咁今次我哋咧就 uncomment 翻第三句嘅 code 啦。然之後我哋下邊呢度咧亦都係需要 uncomment 翻嘅。咁睇清楚啦，我哋咧就淨係需要 uncomment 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快啲，我哋可以 control 然之後 select 就 uncomment 晒呢一橛嘅 code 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咧用嘅個 documentation 咧喺邊度拎嘅咧？咁其實我哋咧就喺 data sheet 呢度啦，我哋已經係個預先已經有一個 PDF 喺度嘅。咁可以睇到嘅就係一啲主要係關於 product 嘅名啦、一啲 category 啦，同埋佢嘅一啲可能 product 嘅一啲 feature 之類。咁我哋又係啦，我哋又係，咁我哋又係啦，我哋撳 F5啦，然之後開一個新嘅一個 instance 啦。咁我哋會見到啦，而家我哋逢親問佢任何關於我哋 product 嘅問題咧，咁其實佢都會 base on 我哋頭先補翻俾佢嘅一個 documentation 咁樣去答翻嘅。可以試下其他問題啦。咁我哋喺terminal 呢度咧，亦都可以我哋 output 一啲 table 嘅 format 嘅。咁我哋今日呢個 lab 咧，大致上咧就去到呢一度啦。